喂，我有講過任何嘢，我冇講過任何嘢，我有車 cam 影住噶，影住大晒。我有車 cam 影住噶，我有講過任何嘢，我撥過一聲，嚇，我撥過一聲嘅喎。你瞪大隻眼咁樣大聲做乜撚嘢啊？你借開先嚇，你借開先。你想點撚到我啊？算啦，大家咪食。阿富仔，做乜嘢？影咩相啊？影喂，影乜嘢啊？你擺出邊啊嘛，大佬。我撥一聲你撳我，冇台場，我撥一聲你撳我。原來你有相機咩？唔係啊，我撥一聲你撳我，我有車 cam 影到你㗎。你個我啊而家，你個啊嘛，得。我有講過一個粗口。我有講嗰個粗口。你唔撚使同我講呢啲啊，鳩撚屎嚇！你淨係識你識影咩？嚇！係啊，喂，你睇下你哋個司機就係咁樣啊，人哋學生喺度上講晒粗口。你啱啱上車啫嘛，見撚住你，撥。阿太太啊，你睇下你唔好掂我，唔好掂我。你掂我先啊！我冇講過粗口，我講過粗口。點解啫？我有影到你，我有影到你。你屌你老母！你挑釁我啊！你挑釁我啊！你上網，你上網，你講你將會上網。你係保良局錦泰小學個司機呢度啊！喂呢度屌你老味！291，你響安嘅咩？喂呢個喂呢個司機，佢都係學生啫。我撥咗一下我明，佢落車係咁講粗口。唔明啊！你見唔見到呢啲人啊唔好嚇？親你個仔女俾呢啲人車，唔好嚇親小朋友。我冇嚇親小朋友，我冇講過粗口嚇，佢不停講粗口嚇，講嘢啊嘛！屌你咪屌你咯，把撚嘢啊！係啊，我哋講嗱，冇喐手啊，唔好喐手，唔好喐手嗱，唔好喐手，唔好喐手啊，唔好喐手啊嗱，唔好喐手啊嗱，細路仔啊，有啲小朋友。嗱，你錦泰嘅學校嘅校車啊，司機啊，我怕你啊！你咩事啊？你惡鳩我，屌你老母閪！我冇講過任何句粗口。屌你老母係咪男人啊！我嚟講啊！報警啊！報警！報你老母啊！報警！我屌你老母閪！報警！報警啊！嗱，報警啊！報警！報警啊！唔好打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啊！報警！報警！冇走，報警！打咗人報警啊！冇走啊！報警一回事，你冇細路。嗱，走撚佢咯！打咗人報警啊！啊，報警！打人啊！唔好嚇親啲小朋友啊！唔該你。怕撚你啊！怕撚你啊！報警！嗱，打人啊！有影到你！嚇！唔緊要啦，嗱你嗱，冇再喐手啊！唔好打啦，先生冇。嗱你報警快啲，我同你一齊繼續行，咪走啦。我一定報警，我話俾你聽。我唔想啲報警啊！戇鳩仔！唔緊要。我冇喐過你，我有證據。我有證據啦，影緊住你啦！要全部人影到你，樓上影到你打人。嗱，報警先，唔好講嘢。係啊，報警，有報警，等你啊！嗰個幫我報警，打三條狗，係等你啊！係啊，唔好嗌咗落去晒。打我啊！係啊，你唔係啊，報警條打狗報警，你報啊！你唔好走，得佢同你報啊！你唔好走。呢度俾報嘅咩？喂，我撥一下啫，你兩位男人老狗緊要啦，報警啊！你唔好講嘢。我而家報警，你打我，出嚟講啦！你而家打我，一個同一個啊！唔報警啊！係啊，報警啊，唔好打交，唔好打唔交。好走啊你，我哋快你報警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報警啊！報警啦！報警唔緊要啦，但係一佢要翻學啊！唔係啊，冇走，冇得走啊，冇走啊，佢趕住翻學，你報警，你有你嘅冇走啊！係啊！冇走啊！等差人嚟先，你唔好走。啲小朋友要翻學遲到啦，先生。佢打咗我，佢打咗我。報警啦，你會揾到佢噶嘛？冇問題。而家報緊警啦，你唔好喐啊！冇走啊，冇得走啊！報咗警，冇得走。冇啊，冇得走噶。屌你老！報咗警，冇得走。唔係啊，你報咗警啊！你冇喺度搞嘢啊！俾翻佢個 contact 你啊，去公司。係啊，得啦，你唔好係啊，報咗警啊，冇得走啊！你唔好阻住佢哋翻學，好唔好？唔係阻唔阻？屌你老！唔係阻唔阻？政治小長啊，報撚咗警大撚晒啊，戇鳩仔！係啊哎呀，招啦！你一陣間同差佬講，你一陣間同差佬講。俾人的士，屌你老乜嘢排位撥！仲有學生噶，戇鳩仔！我撥咗一下咋。冇臭閪，係咪男人嚟㗎？係男人出嚟講啊！屌你老母！冇臭啊！講咁多嘢。嗱，而家影咗你，報咗警啦。又撚威又撚靚啊！啊，好撚靚！你呢個係恐嚇，刑事恐嚇。你老味，你咪嚇你咯，點樣樣啊？
你送咗佢哋翻去先啦。喺度啊！係啊，冇得走噶啦，而家報咗警冇得走噶啦，唔使走啦。係啊，報咗警唔使走啊。佢哋啲小朋友要翻學啊，先生。喂，我都要翻工，佢喺度搞我。佢認到好多。佢喺度搞我，冇得走啦！而家佢會影響到好多人，之後仲有好多人要接啊！呢個人太過分啦！唔緊要，我潑一聲落嚟，不停打我。嗱，你咪追究翻佢咯。但係你而家影響到啲小朋友翻學啊嘛。嗱，你又唔好咁樣講，大佬。你問下阿太太之後，仲有其實好多10幾20個學生要接㗎。喂，去慈雲山嗰啲地方。你安心俾一個咁樣人接你屋企人，接你個小朋友。你可以事後投訴佢咯。你安心咁樣俾一個人咁樣接你？你可以事後。我撥一聲去做啲咁嘅行為，嚇！我撥一聲咗等差佬嚟。差佬嚟咯。係啊，阿高佬報咗警㗎啦。啊！大撚飯阿鳩仔。係啊。係啊，係你老母啊！打得人就要承擔效果。點樣呀？打得人就要承擔效果嚇。打你老母啊！係啊。打你唔係咁樣樣啦，戇鳩仔。我有影到你，你放心。唔好鬧啦，係啊，你既然都冇咁，係啦。你咪報警咯，佢又唔諗俾我走而家，一齊唔好走，一齊唔好。報咗警就唔好走啦，啊！唔係佢而家唔諗俾我走啊！佢而家唔俾我走啊！你兩位男人老狗得鬼！電話，喂，聽電話，聽電話。唔係佢而家唔俾我走啊！等差人。唔係啊，你聽電話啊！你哋放心俾呢啲人車你個仔女。唔係啊，你成日都係我逼㗎啦，我哋架車好多次係咁㗎啦。大佬，你喺度等下阻住我走嚇？你喺度等下阻住我出車？出邊呢度咁大條路你唔擺？出邊咁大條路你唔擺？你日日喺度擺阻住我出車？擺2分鐘，我屌你老味閪！喂，咁有車嚟你褪啦，係咪啊？你唔使講呢啲嘢啦。有車嚟你唔使褪你。差人嚟講啦，而家係等差人嚟講啊，冇問題啊！你打人影晒㗎啦。你打人我影晒㗎啦。係啊，嗱你而家再嚟我即刻暈低添啊！啊，你係啊，快啲暈咯！係啊。冇啦，真係冇啊！你而家報咗警啦，你上去先，上去等，你上去等，聽電話。我都唔明你哋都係街坊啊！你個仔女坐呢架車，坐呢啲人車，我撥一聲去搞咁大場嘢嚇。差佬大撚晒，戇鳩仔，發撚死未啊你？影咗㗎啦，你一陣間睇下差佬嚟點處理啦，唔該。你安心㗎啦嚇。而家等警察嚟攞面。坐你的士，放心坐你的士，屌你老母，過嚟啊！係啊。你唔好屌你咁乜屎忽鬼啊！我揾到你個豬閪啊！我日日都喺度。你而家已經係恐嚇啦，刑事恐嚇啦！我日日架車都喺度。你大律師啊？你話㗎，戇鳩仔，開下招啦，戇鳩仔。我影咗就係證據啦。證據啊！屌你老味，傻仔！死撚開啦，俾人關撚咗落先啦！喂，佢打我喎！車牌有成報警咪拉佢。佢打我喎！而家差佬嚟緊啦！你唔好阻撚住我。而家差佬嚟緊，而家差佬嚟緊。車牌有成，你驚你揾佢唔到咩？唔係，嗱報咗警就係要喺度。我唔係自私，我俾人打。我俾人打。我俾人打。開車走啦！你唔好咁樣啊！成班學生喺度啊！你唔好咁樣啊，大佬！我俾人打。老豆未啊？我係人老豆，但係我唔會俾人打無啦啦喺街，我卜一聲俾人打。損傷啊！喂，我而家報咗警，嗱差佬就叫喺度。你咪告鳩佢咯。唔係。